Hello，歡迎嚟到新式自駕遊 Vlog 嘅第二集。今條片想同大家介紹非常適合自駕遊嘅一條路線。首先我哋會到冬天滑雪勝地雨後湯澤附近嘅溫泉酒店，跟住會去3個景點嘅。最後呢，就會去食北陸地區排名第1嘅Omakase。如果你都有興趣，繼續睇落去啦。第一站我哋嚟到酒店。我哋當日大概係7點幾先嚟到啦，咁酒店出面有空地可以免費泊車，門口呢就有管家接待嘅。呢度就係佢嘅大堂啦。我哋喺度坐一陣，跟住管家會幫手 check in 嘅。check in 完之後，呢個姐姐就幫我哋推啲行李入房啦。咁我哋今晚就係住呢間305號房啦。咁我就帶大家一齊做個 room tour。一入到嚟呢，右邊係有個廁所嘅，好似係咁樣嘅。跟住入到嚟呢，洗手盆喺度。再入去有個好得意嘅浴缸仔，好傳統嘅。哇哦！跟住再入嚟就係我哋嘅睡房，呢度就係2張床。跟住佢 ready 咗2套浸溫泉嘅衫俾我哋。呢個係咪火爐啊？係咪暖啊？暖㗎，唔係裝飾燈嚟㗎。跟住呢度就係一個廳啦，總之係一個舊式嘅廳，跟住你就可以坐喺度，冇電視㗎喎。有電視，坐喺度睇電視。有個雪櫃，入面有支水咯，酒店嘅地圖，我哋而家呢就準備去食 dinner 喺呢個 main dining 呢度。之後呢有 public onsen 同埋 private onsen。咁我哋而家就去 explore 下酒店先。我哋嚟到大堂，呢度好多唔同 type 嘅凳可以坐喺度 chill， 跟住有免費嘅小食啦，同埋嘢飲同埋酒嘅。喺9點前有清酒飲啊！因為新式嘅米好好食啦，所以附近都好多酒廠嘅。我哋而家嚟咗酒店嘅餐廳食飯，呢度嘅環境超靚。飲翻啲地牛哇，全部今晚嘅 course， 第一個前菜就係叫蘑菇山，咁佢就用咗唔同嘅菇去 create 一啲唔同嘅 texture 啦，食落有少少甜甜地，我覺得好開胃。之後就飲一個好清嘅魚湯，一路食一路見住中間嘅爐燒緊氣之池，勁吸引。跟住就上咗一個好靚好精緻嘅9宮格啦，咁佢都係用一啲比較應貴嘅芋頭啊、南瓜啊、一啲菇啊去整呢9個菜嘅。Main course 就係一個煎白身魚啦，咁配搭佢哋自家製嘅芥辣醬啦。我哋仲嗌咗清酒 pairing。呢個白海山就係附近嘅酒廠出產嘅純米嘅 sake。之後就係一個比較重口味少少嘅燒黃牛啦，咁佢配搭咗一啲酸甜嘅果醬。最後就好有儀式感咁樣上一煲飯啦。最後有杯熱茶同埋一個焦糖布丁，食完都幾滿足㗎。我哋而家換晒衫，準備去私人風旅。Let's go！ 因為呢度嘅私人風旅冇提前安排好時間，所以我哋10點後先嚟到，就唔使點燈。個溫泉係露天嘅，咁就望住出面啲竹林。而 public 嘅溫泉呢，我哋就唔可以影相啦，咁就放翻觀望相俾大家參考下。
溫泉，跟住而家 public area 冇晒人啦，攞咗支嘢飲，喺度 chill 下。第二日朝早帶大家欣賞下酒店嘅風景，因為龍岩酒店所在地呢係厚雪地區，所以冬天嚟嘅話就會見到呢度被白雪包圍住，感受雪國文化，好靚㗎。而且附近就有雪場，不過我哋11月仲未嚟到，所以都見到少少紅葉。呢個走廊就會通向一啲套房區嘅，咁佢哋有自帶一啲私人風呂啦，同埋有呢個園景可以睇嘅。酒店仲有2棟新起好嘅獨立別墅啦，不過價錢就要萬幾蚊一晚。風險遊人啦，我哋 book 嗰間房就係最平嘅，咁就大概3000蚊左右。我哋今日係 Day 3啦，而家就準備 check out。總之今日個行程都好趕，要去3個景點，跟住就會揸架車去玩啦。所以而家10點鐘出發，就都有啲酒賣。啲筷子好靚啊！全部都叫新米，哇！呢個好靚啊！呢度買咗750蚊。啊！spoon 你要唔要 spoon？大丈夫ですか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我哋揸咗半個鐘車嚟到新潟一個超級人氣景點清津峽，呢度係日本3大峽谷之一啦。成條峽谷有幾公里長，所以要預差唔多40分鐘嘅時間喺呢度。行到入嚟呢，其實就好似一條隧道咁樣，成個隧道好有設計感啦，啲光影效果又靚，打卡一流。Total 有3個 checkpoint 啦，咁每個 checkpoint 就有唔同嘅特點。行下又可以睇下大自然，聽下峽谷嘅流水聲。而呢個好多窿窿嘅隧道都好有藝術氣息嘅。去到盡頭就有一個好夢幻嘅水鏡，咁如果冬天嚟，出面就係鋪滿雪嘅。如果你鍾意大自然又鍾意打卡影相，呢度一定要嚟啊！下一站我哋嚟到美人林。美人林其實就係一片樹林嚟嘅，呢度啲樹又高又直，地下都鋪滿晒樹葉，四季都有唔同景。我哋而家秋天就係紅葉、黃葉，咁冬天呢就係白雪。我哋嚟嘅時候一個人都冇，影相真係勁靚。第3個景點就係新潟好有名嘅星卡梯田。呢度地勢比較高，所以可以俯視成百幾塊大細唔同嘅梯田，一層層咁樣排落去。不過我哋嚟嘅時候天氣唔係咁好，如果你可以早啲嚟呢，可以見到雲海同埋梯田，都幾震撼㗎。啱啱講嘅呢3個景點都係順路同埋近嘅，所以推介大家一次過睇晒3個景點。我哋而家超趕啦，喺一個而家係黑布嘅車站，準備搭車去富山漁準立山方向。跟住呢，佢依個站係勁簡陋咯，乜都冇，連邊度拍卡都唔知。跟住我哋問咗個日本人，佢話佢都係第一次嚟，好趕啊！而家好彩趕到，如果唔係就要等多半個鐘啦。我哋誤打誤撞上咗架好老嘅火車，有幾多年歷史啊？ 30年佢聲稱。
跟住好多老人家，同埋佢係好慢嘅鐵咯，火車咁樣。呢啲一定好多人睇。到咗呢個新漁津站，今晚就喺依度去釜山。車站一出嚟呢，終於見翻啲人煙啊！我記得我睇 YouTube 呢間餐廳呢，好似就喺呢個方向啦，就喺呢個地方，好似喺嗰度。玩完車嘅最後一站，我哋嚟到今次旅程最期待同埋都係最好食嘅餐廳，一間北陸超高評價嘅壽司Omakase之大門啊！咁就喺黑布市嘅漁津站。呢間壽司呢，佢每年都攞到 Tabelog Award 嘅獎啦，同埋都入選咗8名店，而 Tabelog 評分竟然有4.09分啦，係喺當地都非常之出名嘅壽司店。咁如果 book 嘅話呢，就要打電話或者 email 去 book。佢個魚咁好食咧，係因為佢就喺釜山灣附近啦，咁就地理位置好好，啲魚啊、白蝦啊都好新鮮。壽司處理方法咧都係江戶前，只係用少少醋葉啊，或者加少少調味，同埋配上一啲新鮮嘅 wasabi， 所以就保留到佢好新鮮嘅口感啦。壽司前嗰啲菜肴咧都烹調得非常好啦，同埋份量都好大，而佢炸物嘅水準都非常之高嘅。價錢方面呢，午餐就係8000 yen， 晚餐呢就係2萬 yen， 咁通常都會嗌埋啲酒水嘅。晚餐Omakase嚟講真係唔算貴，佢好食過東京3萬幾 yen 嗰啲好多。所以如果你嚟釜山或者黑部玩嘅話咧，超級推介去食呢間餐廳。我哋都會揾機會再返去食㗎。我哋而家喺漁津市呢度食完Omakase啦，咁就會搭火車去釜山市嘅酒店 check in 嘅。咁我哋今次嘅3日2夜 Niigata 之旅就去到呢度完結啦。咁希望大家鍾意今次嘅 vlog，下次見，拜拜。